各位觀眾大家好，又係嗰個 Johnny。咁今日咧就會講咧我哋嘅Minecraft Trail 啦。咁咧因為我哋呢個嘅Minecraft 嘅呢個嘅呢個嘢咧個屏幕太大啦，所以咧佢就係會擋住。即係有陣時可能你哋會見唔到嘅，咁夠請原諒啦。好，呢度咧，我哋撳遊戲，然後咧我哋就建立新項目啦。咁咧呢度咧就會見到咧佢咧世界類型咧係唔可以係可以即係唔可以用作弊嗰啲咁樣嘅。多人遊戲咧，佢都鎖咗噶啦，係啦，佢要購買咗先得。咁冇啦，我哋建立咗先。咁咧都係同以前嗰個一樣嚇。咁咧，佢嗰啲控制嘅話咧，呢啲控制嘅話咧就係新嘅。好啦，但係咧，佢上面呢度咧係舊嘅 button 啦，所以就係啦。咁咧，我哋咧可以去到設定啦。好，然後我哋要揀時辰，然後咧呢度咧 UI 設定檔嘅話咧應該會有 Pocket， 我哋轉去傳統，然後咧就繼續返遊戲。然後咧，我哋撳翻呢度嘅話咧，佢就係我哋電腦版噶啦。咁但係咧，佢係一樣係咁樣嘅，係啦。好啦，佢呢度嘅話咧就會有啲提示俾你嘅。係啦，咁咧佢呢度咧展開試用啦，展開試用吧。咁咧佢呢度呢個展開試用吧咧，呢個咧就佢咧係會遲啲先會係啦，遲啲先會有嘅。咁咧我哋啟動試玩版啦。好，咁就呢一個嘅介紹咧就到此完結嚇。咁咧我哋嘅話咧就係咧呢個 tutorial 就覺得我哋呢個 tutorial 有用過，或者係中意嘅話咧，就中意呢啲咁樣嘅影片咧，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拜拜。